你好啊。Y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全國之王，我隔離嗰個係水啊！你是我不愧你。上天堂。我係徐春柳啊！喂，你係乜春？你係乜春？啊！有牌面咩？冇啊。冇有講。我好驚你啊！我俾夾俾啊！俾咗鑽石夾我。我要為我自己報仇。係咪喺上邊啊？喂，唔准去我間屋度喎！呢個啊？我睇下你知道我啲咩？自己整啊！有冇裝備啊你？有啊，我整俾你啊！佢整爛咗一個燒雞機喎。點解我係鐵甲嘅？嚇？點解我係鐵甲嘅？我屋企冇鑽石啊！你有冇稿啊？有冇啲鑄石工具啊？冇，燒晒。俾咩燒咗？魚錐。啊？喺我手度。咩嚿啊？亂整，你喺邊啊？鐵甲。有冇稿啊？喂，我拎咗機啊！有冇稿啊？你上魚仔屋企睇下跟我哋啊！我執唔到嘅。你整唔整喺間屋企啊？啊？你整邊啊？你諗住？諗住整山頂。我整咗。有人已經住咗山頂啦。我整咗魚組位隔離就話。好窄個山頂。嗰個間屋就係我㗎啦。我仲爭鞋。有冇妖怪啊？我仲爭鞋同埋。有妖怪㗎！如果呢間屋有怪物㗎。我仲爭鞋同埋帽啊！預咗屋企有鑽石嘅，唔好偷啊！人哋啊！偷晒先。喂！我冇偷啊！又推出咗 game 做乜春啊？你唔係想攞我啲嘢嘛？sorry，走。你估我而家我呢度搭落去會唔會死？哇！飛啊飛！死唔去。飛他吧！射他吧！哎呀，咪射我啊你！好賤啊！又話唔會射我嘅。有冇稿啊？你究竟？有我身上。我冇啊。信箱裏邊冇嘢。我啲機啊，預咗你喺邊度？我俾啲嘢你啊！我俾啲你啱啱俾嗰個嘢你啊！喂，我呢度啊，呢個箱裏邊有信箱啊，信箱裏邊有嘢啊，我俾咗嘢你㗎，信箱。喂，我有冇得咗？我冇嘢，我冇晒。你射我就知啦。有冇稿啊？你究竟？有啊。有冇啲暗格嘅其實？唔得同你講。有冇啊？我要揾佢出嚟。咁即係冇啦。你唔會行。我識整。你個人咁衰，你千祈唔好俾佢睇添啊！佢可能會撻晒你啲嘢添啊！我撻咗啲嘢就有份。一台地有啦。佢哋咗，我咩嘢都冇啊，劍又冇，咩嘢都冇啊。我整俾你。喂，有個墳墓嘅。我 hack 出嚟啦，是但啦。小白。每人一套鑽石甲。你嘅小白死啊！小白啊。俾邊個殺？俾我，唔小心打怪嗰陣唔小心掂到佢死咗。都劈落去。冇錯。好珍貴嘅對你。唔係。喂，我冇鞋啊！咁如果所有動物死晒，你話要？而家係抌晒啲裝備啊！我 hack 出嚟。我冇鞋同埋劍同埋弓啊！我 hack 晒俾你。係劍弓稿就得㗎啦，係劍弓稿。預咗先。係劍弓稿。鑽石鞋。弓箭。劍稿。劍。鑽石劍。我自己都有一。徐仔，過嚟！你仲差咩甲啊？對褲對鞋啊係啊。加埋把鑽石劍，再加埋把父母唔該。唔得。點解？咁我真係要我父。我冇打佢！係啊！邊個打我啊？預咗威，過嚟拎裝。係劍。弓啊。弓。箭呢？箭拎緊，箭俾晒你啦。好。有冇？佢掉。我想問你有冇撫摸台㗎？有啊。我攞啲嘢食先。燒雞機你話要？喂，我都冇嘢食啊！過嚟。哇！有 creeper！我冇走！我遠攻射佢。邊度啊？
嗰度啊！喂，我需要食物啊！喂，我嚟，空中射擊，空中暫時啊！喂，唔可以玩創造啊你！唔係我 hack 俾你哋啊！喂，點解佢有鑽石褲啊？嚇！你頂附魔帽啊嘛！喂，我需要食物啊！拎緊雞，燒雞啊，唔該。唔好燒兔肉啦，我拎咗出嚟啦，反正。好，拎啦！到你除啦！咩啊？拎燒雞，唔係燒。我叉住先，我叉住你攞邊個落嚟其實？Go go go！佢哋有。我都想要附魔啊！點解個個都有一個附魔我冇嘅？你有係。鑽石褲已經算好㗎啦。你有鑽石鞋啊？住得鑽石鞋同埋附魔帽。我想打一拳會唔會自己反傷啊？我唔會喎。開地獄啦！等我做乜跌咗落海嘅啱我想試下你會唔會土甲有冇支？ ？Go go go！佢哋有啦。邊個去咗地獄啊？入去啦！瀨尿！哎呀，入唔到去嘅。快啲啦！邊個打我啊？臨走都要。話邊個打我啊？二總威打我一拳，冇啊！跟住好似我又亂咁揮都唔知我打到邊個。我咯。咩邊個加入退出啊？唔係我。加入。喂，咪俾狗我啊！我都冇狗啊！狗咧？我都冇啊。你 hack 出嚟啊！ hack 出嚟啊！唔該 hack。好啊。你好。我喺邊樹啊？你哋。Hello。等陣。狗係。狗。邊個打我啊？你打我？我用拳頭打你咋？你打咗我梗係好痛啊！你又打？喂！你有把狗啊？我有兩把狗啊！二組你爭啲打死我啊！你把狗啊！嗱，我喺後邊。走啦！我咪走緊咯。我有啊。有豬啊！我死咗啊！嚇！即係你啲嘢跌咗啊！我死咗啊！我幫你執嘢啊！幫你執嘢啊！好啊！你去邊度啊？做咩啊？我死咗啊！你去邊度死？點解嘅？我唔小心摔啊！唔係啊！我拎咗機嗰陣時，跟住就唔知邊個拱咗我落街，然之後我就打死咗。做威過嚟睇下，你去邊度啊？我喺嗰個窿度，呢個？好深嗰個咧。呢個直接落去下邊。你邊日除出啦？唔係，我開你下邊啊！啊！跌咗落嚟啊！我執晒啲嘢啊！嚇！你執晒我啲嘢啊？頭先唔心咩跌咗落嚟？跟住你 head 翻上去先啊！你 head 翻上去先，跟住喂，有你呢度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！你跟落嚟啊！跟落嚟啊！跟落嚟啊！我見到表哥嗰個名先啊！哎呀，我搭咗落去。呀搭啊，狂搭啊！就喺呢棟木上面啊！啊！我啱啱見到個木啊！俾翻啲嘢我啊！企呢度，哎呀又跌咗落去，喺邊？我喺邊啊？哇！肥我做咩啊？唔係我飛，唔係我肥，邊個肥啊？唔係我。肥咗我超大半血啊！邊個啊？你冇着裝咩？普通工我跌死咗啊嘛！喂，大我有蚊石英梳啊！狗之後，我附魔頭盔，附魔頭盔，我哋係咪要揾地獄寶雞女啊？雞，我哋揾地獄寶女係咪啊？我上次揾到啦，hello，敲邊度啊？個我就係喺個咁深嘅窿度跌咗落。嚇！行啦，哇又跌咗落去，冇球。我上唔翻去啊！哇，咁深，好好啊！邊個啊？邊個整咁大整蠱啊？預咗啊！之前預咗上唔知去咗邊度，直接掘上嚟啊嘛，記唔記得？有咩？有啊。喂，有附魔？喂，你唔好喺我面前。前面有附魔台咩？冇啊，你點解有書櫃？因為我我哋嘅避難所。哇！小
度啊？唔好入俾人鎖住，射佢啦！我冇帶弓箭啊，喺我身上。喺邊啊？打翻！用弓箭啦！走先。喺邊度啊佢？我揾唔到啊，睇唔到啊，都走啊！我去避難所先。我到去，我嚟啦！我需要64組一組 block 啊。得。你估下你做乜？殺主人，取經。係。取西經。取心經。好。人人人。前面先。